睇到先。我走得好急喎，阿 Sir 追佢。唔知咩事咧，頭先追住個嚟，唔知咩問題。佢走得好急喎，三個阿 Sir 追住佢，唔知咩問題，一查緊佢，走得好急，冚青。呢個時候好夜㗎啦。唔知咩問題，阿 Sir 而家查緊佢，應該冇乜嘢應該。都冇咩嘢，我哋收機啦，係嘛？幾時收機好咧？我唔識真係。佢追埋嚟，一個後行排檔後邊追出嚟，跟住咧個女警就追住佢上去，一落翻嚟，唔知咩問題。嗱，啲鴨寮街。呢個時候好夜啦，排檔就收咗啦，唔知咩問題，我查緊。查緊你身份證。好嘢啦！應該冇乜嘢嘅。抄佢身份證，抄成身抄過晒啦，已經係嘛？佢走得好急，阿 Sir 咪跟住追住佢咯。應該冇乜嘢嘅，睇落去唔知咩問題。因為抄緊佢，抄緊褲袋，全部抄晒咁滯。好啦，我哋到呢度，應該冇乜嘢嘅，係抄完身嘅應該。使乜走啫？唔使走啊，大佬，走人哋追你㗎啦，係嘛？走佢實追鳩你嘅。啊，跟住阿 Sir 嚟，增援又到咗啦，增援到咗啦，增援到咗啦。增援到咗。費事行咁埋啦，係嘛？睇到得啦，係嘛？佢炒得好犀利。
又多咗3個警察一齊埋嚟。冇嘢冇嘢，我 OK 嘅，OK OK，做緊嘢啊，你咁樣都唔好啦。好啊好啊好 OK，影到人哋個樣，好好啱唔啱好啊？收機收機 OK。